咁咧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呢個嘅 X5 啦 ，Instant 360 X5。咁呢個咧其實有咩好處，有咩唔好處，值唔值得用咧？咁呢個係乜嘢嚟咧？呢一個咧係一個相機咧，係可以錄晒360度旋轉嘅。咁錄咗出嚟之後，點樣去剪片咧？其實咧係好方便，好方便。有冇好處咧？有冇壞處咧？我錄咗差唔多成20分鐘啦，咁一直咁樣錄落去啦。咁剩翻幾多個 percent 咧？今日咧我就會開估啦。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呢個 channel 咧就專係講下部相機啦、拍片啦、實拍啦、vlogging 啦，好多嗰啲 B-roll 啦，我都一次過咧會擺晒入去呢一度嘅。咁多多支持呢一個嘅 channel 啦。咁咧 X5 咧就係 Instant 360。咁其實有幾個原因咧，點解中意 Instant 360啦？咁最大一個原因咧 ，over 嘅 DJI 啦，呢啲咁嘅 DJI 咧，就因為佢哋嘅剪片嘅方式咧，我覺得 Instant 360咧比較容易好多嘅，嗰啲 apps 咧非常之容易嘅。咁我就拎咗呢一部機啦，同埋買咗呢個嘅 Ace Pro 2啦，應該大家都見過啦，我呢部機。咁咧其實咧，我可以而家開估先，我用咗呢一部機一直咁樣錄落去，錄咗21分鐘嘅羽毛球，咁咧而家咧係剩翻咧係56% 嘅，所以電池嚟講咧呢一個嘅 Instant 360咧係幾好嘅，完全冇問題。如果我諗繼續錄多半鐘頭嘅話咧，我諗呢部機都 handle 得到嘅。熱唔熱咧？就部機咧一定會熱噶啦，因為咧你要用2個嘅鏡頭去拍嘢嘅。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呢啲相機咧係可以去到咧一個鏡頭啦，同埋咧如果你中意做慢動作嘅話，你係可以去到差唔多去到120個嘅 frame per second。咁你剪片咧做慢動作咧就簡單好多啦，可以 4K 啦，120 frame per second， 見唔見到？咁其實呢一部機咧，其實幾好噶，唔錯噶，因為我諗冇一部咁細部機係可以去到120 frame 喎，係咪？因為我中意做動作慢動作噶嘛，咁120 frame咧，其實我覺得幾好嘅。咁咧有咩好處咧？有樣嘢好就係話咧，佢呢個咧係可以擺 SD 卡啦，同呢啲咁嘅相機一模一樣。你個 SD 卡咧最緊要啦，你個 SD 卡咧係可以。呢度幾快嘅話咧，咁佢嗰個反應咧就可以即刻去拍啊、stop 啊、拍啊、stop。你記住一樣嘢注意啦，如果呢個 SD 卡係慢嘅，即係 read 係慢嘅話咧，你 stop 完之後嘅話，你部機會同你講話等一陣間先，我而家仲 read 緊嘢，我而家仲擺嘢入去嘅，你要等一陣間先可以繼續錄落去嘅。但係如果你個 SD 卡嗰啲記憶卡咧係快嘅話咧，你 stop 咗之後再重錄嘅話咧，都係有用嘅，都係 OK。但係如果呢個 SD 卡慢咧係做唔到嘅 ，OK。咁呢個 Instant 360咧，你要知道咧，你係可以喺度控制啦，你係可以喺 App 嗰度控制啦。譬如話有時如果你真係錄緊嘢咁樣動作喺度嘅話，你係可以喺呢個電話嗰度睇翻你而家現場錄緊啲乜嘢嘅，全部一次過咧係可以直播話俾你聽嘅。剪片咧，佢有2種方式可以剪片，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咧係可以用個 AI tracker。嗰個 AI tracker 咧係可以 track 一樣嘢啦，跟住之後咧就 start tracking， 咁咧佢就可以咁樣 record 啦，一路咁樣 record 啦，你去到邊度就錄到邊度咁樣樣嘅。我有啲片咧就係咁樣做啦，就一路跟住我去，我打緊波嘅話咧，跟住我去邊度就去邊度咁樣。咁其實咧呢個係好有趣嘅，咁你就唔使嘥咁多時間咧去錄一條片啦，或者 edit 一條片啦。剪片嘅話咧，佢幫你剪晒，因為佢 track 緊你嘛，因為呢個係360度噶嘛，咁佢咪幫你 track 成部你個人走咗去邊度嘅話，佢 track 到晒噶嘛。咁呢個咧其實咧，我覺得係好方便，好多人都冇講過呢個嘅功能嘅。所以如果你係剪片，用呢一部機去剪片，跟住喺個 Instant 360喺個電話裏邊剪片嘅話咧，就非常之簡單嘅。我而家咧就準備 upload 緊一條片啦，就係 badminton 嘅，就係用呢一部機咧去錄嘅。咁所以變咗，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可以去我另一個 channel 啦，你一睇啲錄到點樣樣。咁呢一個咧，我整到一個 wide angle， 咁變咗咧就睇得清清楚楚啦。咁但係我要 track 嗰個羽毛球嘅話咧就難啲啦，因為個羽毛球咧太細啊 ，track 唔到就冇辦法啦。OK， 咁好處壞處其實 mix together 啦。但 overall 嚟講咧，我覺得呢部機咧係值得去試下嘅。輕唔輕咧？又話唔係好輕。又唔係好重，但係咧佢呢一個呢個好處咧就係可以咧，可以求其用一個 tripod 咧就可以插入去啦。
見唔見到？唔使用呢啲啦。通常咧，如果 Ace Pro 2咧，你就要用一個架撐咧，先可以插到入去嘅，佢係冇呢一個嘅 hole 嘅。咁變咗呢個有時好麻煩，呢個咧就方便啦。乜嘢嘅 tripod 都可以用得到，踩入去搞掂晒啦。OK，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